家好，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，我係 Yanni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想介紹一支嘢咧，你蚊叮蟲咬或者你有濕疹，譬如我濕疹有時發咧好痕㗎，我搽咗好多嘢都冇乜用啦，直至我遇到呢一樣嘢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好，如果你哋對被動式收入有興趣，從而賺健康、時間同埋收入嘅話咧，歡迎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係你嘅會計師 Yanni。我諗大家都在座都試過就係蚊叮蟲咬啦，咁有時咧其實搽嘢，咁當然其實最打得廣告最多嘅就係無比咩啦嚇，無比膏啦。咁好啦，但係咧其實我試過好多次，其實無比膏我真係覺得止唔到痕啦。啲生活小知識咧，其實你搽啲番梘落去咧都可以嘅。當你係去到濕疹嘅時候咧，其實係痕到係你真係瞓唔到覺啦。咁你可以搽類固醇，但係類固醇其實你搽得多咧，身體就會有個抗藥性，即係你第一次發嘅時候你搽其實冇嘢嘅，即係你好翻之後再搽，其實對我嚟講已經嗰個隻藥已經唔得啦，我就一定要轉第二隻藥啦。咁其實長久落去咧都唔好嘅，因為其實身體依賴咗類固醇啦，咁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啦。咁好啦，咁啊最近咧就揾到一隻嘢，就係噔噔呢一支嘢啦。咁呢支 Clister 咧，其實較早之前咧我就係攞嚟噴乾咳啊，乾咳跟住咳啦，咁我就噴一噴咧，其實都 OK， 都冇再咳過噶啦。咁譬如你有時，譬如你感冒，即係接近好又未好嗰啲情況咧，好輕咪有啲乾咳係咳唔停嗰啲咧，其實一噴咧就 OK 噶啦。咁今次咧，其實我就因為我濕疹發啦，咁有時就真係好痕啦，咁痕到瞓唔着啦，咁我就會噴落去少少嘅，咁就令到佢止到痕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今日譬如蚊叮蟲咬或者係你濕疹嘅你咧，其實我都鼓勵咧用呢一支 Clister 嘅。咁其實呢啲 Clister 係咩咧？其實係一支薄荷嚟嘅啫。咁你噴落去咧就係一種有少少係辣辣地嘅感覺嘅，但好輕微嘅啫。佢係絕對止到痕嘅。咁如果今日咧有用開啲唔知咩膏啊啲嘅你咧，其實我都建議你可以試下呢一支嘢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我哋啲 product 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